什麼經得起苦楚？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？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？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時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你記唔記得你細個嗰陣時候，每次睇阿振邦受罰之後，你都會走上嚟個山頂嘅樹，偷偷地行。爸，你想勸我唔好指證振邦？我知道你而家唔會改變你嘅主意。你知唔知啊？你最令到阿爸感到自豪嘅係乜嘢？唔係今日你成為汽車設計師，而係你一向都好錫屋企人，尤其是你細佬。你想講乜嘢？我想講，由細到大，無論振邦做錯咩事，你都會原諒佢。你寧願代佢受罰，所以今日就算你睇到佢拮傷咗永標，你都唔會出嚟指證佢。我講得啱唔啱？青如，當日我見到你對住全家人揞住良心嚟到講大話，你寧願受到全家人嘅指責，都要維護永標，我就知道你受到好大嘅委屈。但我相信我女唔係麻木不仁，佢今日出嚟冤枉自己細佬，只有一個原因，就係唔想自己嘅細佬再冒險去炒永標，係咪啊？對唔住，係我對唔住振邦，仲有對唔住你。你睇佢，我之後做乜嘢都唔可以代永標補償返俾你。傻女，係永標做錯事，又唔係你做錯事，你做咩要補償俾阿爸啫？係我故意冤枉振邦，佢冇插傷永標，係永標插傷自己，然後誣告振邦嘅。我冇諗過佢會做出啲咁嘅事嘅。係，我唔想振邦再冒險。我知道我唔會勸得佢聽，所以我寧願佢暫時被扣押。阿爸，你放心，振邦唔會有事嘅。成件事好快會解決。你要做乜嘢？你係咪有咩證據啊？你唔好問啦，你俾我自己去面對永標，我會勸佢返轉頭，我
要佢真心悔改。你以為佢會咩？我就係唔想你好似阿振邦咁樣，到頭來你只會傷害你自己。我哋有晒部署㗎啦，幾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就會開董事會，到時永標就會接受到法律上面嘅制裁。阿爸，你俾幾個鐘頭我，你俾3個鐘頭我勸佢自首啊，減輕刑罰啦，阿爸。你人落起上嚟，乜嘢都會做得出㗎。阿爸，你俾我去啊，爸！我信佢對我啲殺啦，佢對我都係真㗎。如果連我都勸唔到佢翻轉頭嘅，咁我等於冇咗個老公，BB 亦都冇咗個爸爸。你當係俾個機會我同 BB 啊！我怕佢狗急跳牆，連你都傷害埋。我求下你啊！我求下你阿爸！我求下你阿爸！如果永標肯悔改，我可以接納翻佢。如果佢唔聽嘅，咁我對呢個人亦都死心。阿爸，你當初俾我揀嫁俾佢，你今日俾我揀多次啊！我求下你啊，爸！我求下你，我求下你。咁我爸陪你去嚇。我永標對你有成見，你出現你會刺激到佢嘅，你俾我自己單獨去面對佢啊！咁有3個鐘頭時間，我希望你可以勸到佢，等佢自首。到時候董事局就會報警啊！但係你自己要小心啊，知道嗎？有咩事你要即刻 call 我。仲有啊，有啲事係唔可以勉強嘅，你要記住啊！青雨，永標，你可唔可以即刻出嚟接我？我有啲緊要事同你講。你而家喺邊啊？我陣間過嚟接你啊！係咩事啊？我收到消息，華文漢佢靜雞雞約咗幾個獨立董事，是為想借助董事局罷免你主席個位。佢想拉我落台，佢憑咩啊？我係大股東兼主席啊！佢點同我鬥？唔係李毅生，佢夠膽召開秘密董事會，我相信佢已經掌握到證據嘅啦。佢會有咩證據？唔知啊。華文漢你要玩啊嘛，我同你鬥到底。放心啦，華生，我已經跟住佢噶啦。好，你吊住佢，最重要嘅係唔好俾佢傷害青魚。有咩事馬上 call。我知啦。青魚，做乜叫我呢度接你嘅？你好似嚟宿別墅㗎。做咩好似好緊張咁嘅？我頭先嚟嗰陣，有人跟蹤我，不過俾我撇甩咗。做咩事啊你？你係咪有好多嘢唔俾得人知？你話有幾多事同我講？咩事啊？永標，喺我心目中，你一直都係一個好做得嘢、好堅毅嘅人。無論你之前遇到幾多挫折、幾多失敗，你都可以唔放棄，繼續努力。但係我期望嘅老公唔一定要好威、好叻，反而最緊要係佢係咪一個忠誠、可靠嘅人。你叫我嚟就係同我講呢啲嘢。因為我想你知道，你做得 BB 嘅爸爸，就要行得正、企得正，做事光明磊落。你應承過我，會為個仔做個好榜樣。
你咁講咩意思啊？永彪，你已經做咗好多錯事，夠啦！你唔好再坐落去啦，依家翻轉頭仲嚟得切，你去自首。講咩話？我以為你一直企喺我身邊支持我，你叫我自首？我就係冇放棄你，我先至叫你去自首啊！永彪啊，我已經有晒你嘅犯罪證據喺手，而家唯一嘅方法就係你去自首，我哋可以向法官求情，將你嘅刑罰減到最低㗎。你係咪夾硬地嚟捉我啊？你同我講過話唔可以冇咗我嘅，你話 BB 唔可以冇咗爸爸㗎，你係咪全部都講大話，全部都呃我㗎？爸爸想我先嚟勸你收手啊！做咁多嘢就要得我，我做咁多嘢，然後一刀挑起我，害死我係咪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你冷靜啲啦，你清醒啲啦，永彪。仲有唔夠1個鐘頭，阿爸就會召開董事會。如果到時你唔自首嘅話，佢就會報警拉人啊！依家仲嚟得切㗎。如果你肯重新做人嘅話，我同 BB 都會原諒你。點解你想拜我？我咁我，你竟然想拜我？你係我老婆嚟㗎，點解你要咁樣做啊？BB 咯，你好咗 BB 啊？我未有，但係我想同你生翻個 BB。好啊，生咗個 BB 咧，一定要似我嘅，好唔好？似你咁啲，你都冇手。永彪，你聽我講，我做所有嘢都係為你好，你去自首。質素同埋安全性比起測試用嘅原來低啦。我車型似咪得咯，冇人理你入邊用嘅零部件係咪貨不對版。你處心積慮做咁多嘢，就係想我死啊！你錯啊，永彪啊！如果你收聲！你以為我會輸咩？你以為佢哋可以攞翻話事話事權咩？係咪？就算我輸，話咪我都唔可以贏。永彪，你去邊啊？我而家就將麻子賣俾福村。永彪一意孤行，係咁樣坐落去，我冇辦法唔同董事局交代。你話炒窿鋼材、賽車失事，仲有之前零部件廠失火嘅事，全部都係魏永彪搞出嚟嘅。仲有標陽嘅安全測試，魏永彪花咗高昂嘅代價先取得結果。到咗正式投產嘅時候，佢準備用低價嘅材料取代。咁啊，即係違規造假。一定要即刻制止佢。文亞兄，魏永彪係你女婿。你今次對佢作出咁嚴重嘅指控，係咪掌握咗啲咩證據？冇錯，係大哥叫我揾咗個關鍵嘅證人翻嚟。進昌，你挪用公款炒窿鋼材，你知唔知你到華捷幾乎要變賣資產？你仲夠膽翻嚟？對唔住啊，我知道我咁樣做係傷害咗3位華生，亦都對公司造成好大嘅損失。我今次翻嚟，就諗住同大家清楚交代呢件事。呢度有啲影印本，係當初佢授權我炒賣旗杆，同埋俾安家費嘅證據嚟嘅。黎永彪為咗達到個人目的，不惜損害咗公司利益。咁冇操守嘅人點可以繼續擔任公司嘅主席？咁我正式動議罷免黎永彪主席同埋董事局嘅一切職務，即時生效。我贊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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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對唔住。喂，華生啊，點解志明？我俾魏永彪騙甩咗啊，失去咗華小姐嘅下落。我喺附近兜咗好耐咧，都揾唔到佢哋啊！即刻報警！大哥，你唔好心急。警方已經去過黎永彪屋企，揾唔到佢。咁啊係咯，永彪會帶青瑤去邊度咧？我就想喺呢度睇下有冇其他線索。福村先生，我哋華捷同福村嗰邊已經冇咩瓜葛啦喎。大哥啊，永彪會唔會私底下聯絡福村咧？佢可能想將所有股份賣俾福村，同我哋一拍兩散。
永彪，你收埋千元喺邊？你哋唔係應該開緊董事會商量拉我落台嘅咩？你想去邊啊？去揾福村啊？想將我哋華捷嘅股份賣俾佢？永彪啊，唔好再錯落去，賣華捷只係個玉石俱焚嘅舉動，對你咩好處都冇。係啊，點啊？華文行可以煽動班股東罷免我，我而家仲係大股東，我要將啲股份賣俾邊個都得，唔關你事。你企喺度做咩？我已經報咗警啊！你收埋千元喺邊度？你講啊！你個衰人嚟啊！咪先，永彪，你要冷靜啲啊！我哋唔想你俾差人拉咗佢，我哋想俾個自救嘅機會你，能唔能夠把握就睇你自己。我行得嚟呢度，我冇諗住翻轉頭啊！我哋都知道，你之所以咁樣做，係你不甘於人下，所以大哥同我商量之後，就決定將主席嘅位交俾你。希望你得到權力同大家嘅尊重之後，能夠獲得滿足，會改變過嚟，好好咁做落去。我哋一而再俾機會你，原因只有一個，因為你係我女最愛嘅人。而我哋目的亦都只有一個，就係希望你能夠知錯回頭。你哋唔使扮嘢，驚我會賣咗華捷，扮好人嚟呃我啊嘛！我唔會上當噶。華捷雖然係我哋華家辛辛苦苦花咗咁多年心，經歷咗咁多困難打造出嚟嘅祖先，但係咁多年嚟，你都花咗好多心血，花咗好多努力。我同阿文雄從來都冇抹殺你個功勞。永彪，唔通你唔想呢個 BB 將來出世咗之後坐你打造嘅汽車？你唔想你個 BB 以你為榮咩？你賣咗華捷，呢個夢想就完㗎啦！唔好再講，夾埋青兒，叫青兒出賣我唔會就咁算㗎！你錯啦！青兒唔好同我夾埋，青兒唔好出賣咗你，我一直都喺度幫緊你啊！你知唔知道？青兒本來可以將所有證據交俾我，但係冇咁樣做。佢仲聲淚俱下咁樣嚟求我，叫我俾最後一次機會你，等你去自首，減輕刑罰。佢為咗幫你，佢唔理其他人點樣睇佢，佢寧願忍痛指證振邦，將自己嘅細佬鎖入去羈留所。佢為咩要做咁多嘢？就係因為由始至終，佢冇捨棄過你，而家帶住個肚，懷住弱不禁風嘅身體，走冒險見你，為嘅就係想掹翻你呢個老公，掹翻你呢個老公啊！今日你竟然咁樣對佢，
青雨，青雨，如果你而家走咗去，抌低青如一個人，由得佢傷心、絕望、無助，你良心過意得去咩？青如同埋你個仔，將來會原諒你咩？我怕你從此會失去佢哋兩母子。唔好再講啦！唔好再講啦！永彪，你係我女婿，等於係我個仔。我唔想你一去不回頭。仔，以後嗰條路點行，就要靠你自己揀。嗰白車！用力少少，用力少少推佢出嚟下，但係用力少少下，冇錯，因為見到頭仔啦，已經出力少少，係啦，用力啲咯，青如，我哋嘅 BB 你睇下，我哋嘅 BB 啊！對唔住啊，青如，之前因為我嘅執着同埋偏見，差啲累到你同 BB， 係我自己鑽牛角尖，係我自己利欲熏心。我之前所做嘅嘢根本唔值得 BB 尊重我。你只係會返轉頭，所以撐得住。你放心啦，我唔會賣咗下次嘅。我要我哋仔長大之後，可以揸住中國人做嘅華捷汽車，走遍全世界。佢聽到，佢會好開心。青如 ，BB 要你照顧啦，我會自首嘅，我唔奢望你會原諒我。你甚至有權唔同 BB 講，佢係一個做咗咁多壞事嘅爸爸。我會話俾佢知，佢有一個勇於承認錯誤嘅爸爸。
可唔可以俾幾分鐘時間我？好彩清如冇事。如果唔係，我坐幾耐監，我都唔會原諒我自己。冇至平安就好啦。頭先我睇住清如，佢咁辛苦都同我生個 BB 出嚟，我真係覺得好慚愧。我做咗乜嘢啫？值得佢對我咁好啊！我真係傻，一路淨係追求自己嘅成就。頭先我抱住 BB 嘅時候，我就已經知道。佢成就其實已經喺我手上邊，佢兩個咪我嘅成就咯。你不過係一念之差，而家諗通咗就好啦。大哥已經當咗你係仔啦，我哋都當咗你係華家嘅人。爸，我知我無論講幾多次對唔住，幾多次多謝。我表達我對你哋嘅歉疚同感激，我會用行動證明，我會重新做人，我唔要啲清如同 BB 失望。爸，振邦，對唔住啊！我知道阿爸係你最尊敬嘅人，我搞實佢咁樣，你一定會好嬲我。我瞞住你唔講係因為我驚你會唔原諒我，會離開我啊！被告倪永標被控一項刑事縱火、一項虛報有人犯罪、一項偽造及使用假遺囑，以上3項罪名成立。但鑑於被告自首認罪，而且深感悔意，予以減刑1/3，最高判刑3年，同期執行。陳家，今次永標嘅事真係對唔住，大家叫得陳家就唔好咁見外。得你肯原諒佢，多謝你。經過今次，永標以後會重新做人。既然已經發生嘅事，我哋唔好再提，我哋應該展望未來，
就好似我哋車廠新車遠景一樣，希望我哋嘅前途能夠一片光明。大哥，你隻腳好翻好多咯喎！仲有啊，我哋呢度出邊嗰個50畝空地咧，我哋會起多個新廠房。大哥啊，遠景呢個月已經超過完成指標啦。阿爸，而家二叔同拉叔翻咗嚟車廠，仲有成班老神車喺度幫手，你唔使咁大放上嚟北京視察㗎。大哥啱啱坐翻主席個位，而家遠景投產咁大件事，點可以唔上嚟睇下？阿爸，你唔係唔放心將個車廠交俾我哋係嘛？二叔已經翻嚟做咗廠長啦，我仲有咩唔放心啫？我上嚟主要同大家打打氣。誒，華先生，華先生翻嚟啦！華先生，華先生，廠長，華先生，華先生，太辛苦啦！華先生，千祈唔好咁講，全靠你同文雄嘅復職，我哋呢班老員工亦有分份工咋。總之你哋翻咗嚟，車廠又變得士氣高漲啦。係啊，先有幾位華先生喺度啊，我哋呢班工人就安心啦。好，我亦都向大家宣布一個好消息，我哋管理層預備同大家分享車廠嘅成果。好啦，歡迎大家快啲去開工啦！兩位你哋好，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哋啊？我哋想要一種特別啲嘅、有型啲嗰種。哦，有型有款啊嘛？有。誒，嗱，呢一部美人豹咧係我哋華智全新嘅跑車嚟㗎。係啊，佢係中國第一部跑車，仲得過中國工業設計創新特別獎，仲俾中國國家博物館永久收藏添。多謝晒啊！呢邊，拉叔、拉嬸。做成一單生意啊！哇，係咯，咁有默契，有你哋喺度得啦。拉嫂唔好笑我哋啦！如果拉叔喺度啊，我哋仲做多啲生意啊！咁啊，梗係啦，梗係啦。不過你拉嬸唔俾我幫手咧，佢係有私心嘅。佢升咗職啊，遲啲邊有時間上嚟啊？咪要我陪佢多啲咯，咁你咪多啲翻香港陪佢咯。哦，咁佢梗會。佢自己間屋咧就嚟要入伙啦嘛，咁我哋搬新屋嗰陣時，你當佢唔會成日鼠落香港。嚇！原來拉叔拉嬸搬新屋啊！咁我哋都要翻香港同佢哋慶祝下喎。一定要啊！喺唔同嘅路面情況下，改變佢嘅氣閥，開啟關閉嘅時間同進氣量，喺保證輸出足夠嘅牽引力嘅同時，仲可以提高燃油嘅利用率。呢項技術係我哋廠經過10年嘅刻苦研究先創造出嚟。你呢個人咧真係勞碌命嘅。原本諗住辦間華智大學做咗校長就可以舒服少少啦，點知你仲要親自教。其實有姜海同倩倩幫你，你就交俾啲後生啦。咪就係咯。咁我哋喺實踐經驗嗰方面點都唔及文雄叔嘅。係啊，我哋都係邊學邊教啫。邊個話？姜海係喺海外學咗好多年汽車工程，正宗嘅留洋博士嚟㗎。你錯啦，文雄叔，我學嘅理論又點及你身體力行研究發動機咁多年呢？仲有華智嘅10號服務，24小時拯救隊，包括而家嘅大學都係你一手建立㗎。咁又冇咁講，華智大學嘅成立，好多人都出過力嘅。我有位老朋友，你睇下，一講就到啦。恭喜恭喜啊！你好啊，曹小姐。我特別嚟恭喜你㗎。我哋啱啱講緊你啊，對華智作出個貢獻啊。我捐啲錢算咩啊？最緊要就係你呢種實幹精神啊！希望中國人嘅汽車夢能夠通過培養人才，得以薪火相傳，令中國嘅汽車盡早走向世界。講得好，講得好啊！我哋歡迎第一架遠景下線出廠。多謝賽車手倪介強，我哋揸第一部遠景試車。我哋嘅遠景唔單止會走遍我哋全中國，將來仲會踏出國際市場。
日本汽車用咗15年嚟到打入美國市場，韓國汽車用咗10年，而我哋中國汽車將只會用5年。全球各大車廠嘅競爭漸趨白熱化，汽車嘅戰國時代已經來臨。身為中國汽車工業嘅一份子，我哋華捷汽車每一個員工都做好咗一切嘅準備，全力以赴迎接呢一個新嘅挑戰。今日就會有15000台華捷自主研發嘅中國轎車運嚟美國，首次進軍呢一個全球最大、競爭最激烈嘅汽車市場。呢一步標誌住中國汽車工業發展一個值得驕傲嘅里程碑。喺自主研發嘅過程，我哋遇到唔少技術上嘅困難，但係我哋都一一克服啦。我哋亦都犯過唔少人為上嘅錯誤，甚至令到車廠幾乎要倒閉。但係最後都得到各方面嘅諒解同埋幫助。趁住呢個機會，我哋3兄弟要特別衷心咁感謝所有為華捷車廠盡心盡力嘅員工，特別係佢哋嘅家人，因為冇咗家人嘅支持，一個人就算有幾堅強都好，都唔能夠克服同埋面對所有嘅困難。一架汽車需要好多零部件裝嵌而成，而每一個零部件都係好重要，正如一個家都係一樣。喺屋企裏邊每一個成員都係零部件，冇咗邊個都唔得。如果唔係，個家就會散。正因為有好多家庭嘅成員不斷嘅努力，我哋華捷汽車先至可以走到今時今日。華捷汽車唔係，係中國嘅汽車，一定可以走遍全世界。我相信呢個夢想一定可以成為事實，一定可以成真。BB 點啊？佢都唔知係咪有家族遺傳。佢每次見到車都望到眼都唔眨。咁咪好啦，佢哋係大個，可以翻去車廠幫手。好啊，不過喺長大之前，你呢個做爹哋嘅要幫佢鋪好條路先。正所謂創業容易守業難，要佢繼承父業，你都要幫個仔將華捷搞到更加有聲有色先得㗎。你意思係話？我出去仲可以返車廠幫手啊？唔係我意思，係阿爸嘅意思，亦都係大家嘅意思。你永遠都係華家嘅一份子。睇嚟越嚟越理想喎。係啊，大哥，令人高興嘅係，好多中國普通嘅老百姓都可以揸自己中意嘅車。誒，咁你下一步應該生產咩車？咁就睇你兩個啦。我哋已經商量過，推薦阿振邦做我哋董事會嘅主席，振文你做副主席。你哋兩兄弟要同心協力，
好好咁打理華捷，咁樣我哋就可以放心咁交棒啦，啊！一代一代薪火相傳，我哋華家嘅汽車夢咧，就等你兩個繼續完成啦。咁你哋做咩啊？提早退休？嗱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最新豪華版嘅遠景啱啱到咗，一路試車一路傾啦。試車啫，使乜嚟呢啲地方啊？條路唔崎嶇，又點試到架車嘅性能呢？所以我哋已經考慮緊要俾投資內地興建公路。你哋講笑咋嘛？冇一條平坦嘅路，就算你有幾好嘅車，都冇可能開得快、開得遠。咁究竟係造車先定起路先啊？同步進行啦！只要我哋團結一致，各盡本分，咁先至可以坐住我哋華捷嘅車，向住目標高速前進。